Hello， 歡迎翻到嚟英會劍擊 Channel。今日我會同大家介紹下唔同種類嘅劍擊手線。如果唔想錯過我哋嘅新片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嘅鐘仔啦。今日我會同大家介紹下劍擊入邊嘅手線，亦即係 body wire。首先，手線係有咩作用呢？佢用嚟連接住劍手嘅武器同埋計分器。當劍手刺中或者劈中嘅時候，就可以將信號傳送到計分器，裁判就可以根據呢個信號作出判決同埋記錄分數。手線係有分開兩種嘅，第一種就係重劍手線。大家可以見到重劍手線佢兩邊係一樣。當我哋着起劍擊服嘅時候，我哋是但攞住一邊着衫就可以㗎啦。窄嘅呢兩邊係用嚟連接嘅電路，當我哋刺中嘅時候，電路就會流通，信號就會傳送到計分器，裁判就知道呢邊劍手係攞到分數。而比較遠嘅呢支針就係地線，用嚟連接住我哋嘅護手盤。當對手刺中我哋護手盤嘅時候，係唔會着燈嘅。然後第二種就係我哋嘅配劍同埋花劍手線。大家可以見到係分開咗三個部分，三支針呢邊係用嚟連接住我哋嘅拖線盤，俗稱我哋叫做龜。兩支針呢邊咧係用嚟連接住你嘅花劍或者配劍。最後呢個部分係我哋嘅夾仔，用嚟連接住我哋嘅電衣或者我哋叫做金屬衣嘅部分。最後然後我哋會有呢條頭線連接住我哋嘅電衣同埋面罩。擊中電衣嘅時候，分牌就會着紅色或者綠色燈。而因為配劍係冇劍頭嘅，咁所以我哋劈中電衣以外嘅位置係唔會着燈。而花劍刺中電衣以外嘅位置咧就會着白色燈嘅。因為手線係直接影響緊比賽嘅準確性同埋公平性，所以確保你嘅手線係冇故障，而且連接係穩固係非常之重要㗎。仲係每個劍手嘅責任嚟嘅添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同埋想知道更加多劍擊嘅資訊，就記得 CLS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。